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啦。咁今日呢，我哋就會嚟做呢個下學期嘅 UT 溫習嘅。因為電腦課堂嘅時間唔多，所以就會變咗以影片嘅形式。OK，係啊。咁我哋嚟咯喎。咁講到範圍嘅話呢，就可以參考翻你哋之前下方排嘅範圍嗰張通告，係 OK。咁我哋先去咗 CS 02嗰本書先。CS 02呢就係用英文考嘅，同上兩次一樣。咁 CS 02一開頭嗰課就講話，原來我哋個 CPU 電腦個 CPU 入面呢，有分 CU 同埋 ALU 嘅。咁 CUA 同埋 ALU 呢，就你當係人腦入面嘅左腦同埋右腦嘅分別啦。OK，一邊呢就負責處理啲指令嘅，另一邊呢就負責處理呢個運算嘅。OK，ALU 呢就負責處理運算啦，CU 就負責處理控制啲指令啦。OK，咁再落去呢，我哋就會講到 machine cycle。machine cycle 就係講話你部電腦內面由接收到指令去到輸出去到有個結果嗰個週期。OK，咁四個步驟啦。第一個步驟記熟呢個 term 啦。fetching and instruction 就係講話去喺個 main memory 入面去攞個指令啦。第二樣嘢就係 decode 個 instruction，即係講緊話個 CU 呢會幫你去解密個命令，解密之後就抌過去 ALU 啦。咁去到 ALU 嘅時候呢， ALU 就要幫你 execute the instruction 啦，咁就會幫你執行個運算嘅指令啦。到最後就會 store the result，即係話去俾翻 main memory 去儲低個運算結果啦。OK，咁如果圖像化嘅話呢，我哋就可以睇翻呢個表，係啦。咁就四個步驟啦。OK，咁如果你需要望一望嘅話，你可以 pause 喺呢度嘅。好，咁再落去啦，我哋就會講到 clock rate， 係啦。clock rate 咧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咁舉個例子，例如而家我有個表，我有個 spec， 係啦。咁我就睇翻我點樣揾翻個 clock rate 啊。咁你就可以睇翻粒 CPU。咁通常呢，睇後面 GHz 個數值。例如呢個咁樣係3.0 GHz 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個 clock rate 我哋就會填翻話3.0 GHz 咯。記住唔好漏咗個單位，望清楚邊個係大街，邊個係細街。OK，係啦。咁再落去呢，我哋就會講到呢個 storage unit，即係我哋個儲存空間、儲存器。storage unit 呢，我哋分咗兩樣嘢。第一樣嘢呢，就係 main memory， 第二樣嘢呢，就係 secondary storage。 OK， 咁 main memory 呢，如果一部電腦我而家俾咗好多樣嘢你，要你去分邊個屬於 main memory， 邊個係屬於 secondary storage。咁記住 main memory 呢，就係 RAM 同埋 ROM。 OK，咁如果睇翻張溫習工作紙呢，咁呢個都係一樣啦。之前陳 Sir 咧整咗呢個表俾你哋嘅，咁就記翻RAM 佢嘅特性有乜嘢啦，ROM 佢嘅特性有乜嘢啦。原來 RAM 呢，佢又可以 read 又可以 write 嘅。OK，咁同埋呢，佢係一熄機呢就會冇晒嘅。如果你啲嘢儲咗喺 RAM 入面，當你一熄機之後就拜拜噶啦，冇噶啦。OK，係啦。咁至於 ROM 嘅話呢， ROM 呢，當你熄機咗開之後呢，你會發現啲嘢仲喺度嘅。舉個例子，平時有冇玩過 Switch 啊？Switch 咪有啲卡帶嘅，咁啲 game 嘅內容，係永恆不變噶嘛，係咪？唔好同我講有其他 game 會變啦，啲 game 嘅內容永恆不變，咁呢樣嘢係熄機開機都係照一樣噶嘛，唔變噶嘛。咁呢個咪係儲喺個 ROM 入面咯。OK，咁呢個呢係 read only 嘅 ROM 嘅話
Warm 所儲存嘅嘢呢，你係改唔到佢嘅，你淨係可以讀到佢嘅啫。OK，係啦。咁之後呢，再落去啦。呢個表幫我記熟去記到滾瓜爛熟。OK，係啦。雖然呢，你哋上兩次都有考過噶啦，咁但係你哋都要好清晰咁樣知道，哦，原來我一個 MB 就會等於1024個 KB，一個 GB 就會等於1024個 MB。OK，係啦。咁仲有一個嘅，係啦，咁我就打出嚟啦，因為呢度嚇我打喺度啦。OK，嚇，另外仲有呢，一個大 B 就會等於8個細 B。OK，係一個大 byte，一個 byte 係啦，就要等於8個 bits 嘅。OK，係啦。呢個呢喺呢個表度冇出現，但係呢個都係之前有教過你哋嘅，係咪？好，咁再落去啦，我哋就睇下咩係 secondary storage，我哋嘅輔助儲存器。secondary 呢有以下咁多樣嘅 hard disk 啦，你哋個 SSD 啦。平時如果好中意打機嘅男同學呢，應該會知道多啲咩係 SSD 啦，就係快啲嘅啦，去 read write 個速度。OK，咁另外我哋仲有 CD 啦、VCD 啦、USB 啦，你哋平時嗰啲 SD 卡啦，都係屬於輔助儲存器嘅。另外我哋仲有 cloud storage，cloud storage 就真係講緊你哋嗰啲 OneDrive 啊、Google Drive。OK，咁 cloud storage 同上面嗰啲有咩唔同呢？你哋諗下。咁唔同之處呢，就係講話，如果假設我冇咁多錢買個 hard disk，我冇咁多錢買個 SSD 嘅時候，咁我咪可以將我啲檔案儲存喺雲端嗰度。咁就算我用邊部電腦開都好，我都可以喺我個 cloud storage 喺我個雲端嗰度攞翻啲檔案落嚟咯。你諗好似 OneDrive、Google Drive 咁樣，你喺任何一部電腦度開，你都可以去攞翻你啲檔案噶嘛，係咪？好，另外 input unit 幫我記2至3個啦。OK，即係講話一部電腦你可以用乜嘢嚟輸入呢？ keyboard、mouse、joystick、scanner、camera。OK，咁另外 output unit 都係幫我記2個左右啦。我哋有 monitor 啦。OK，monitor、speaker、printer、projectors。OK，好，咁下一課書啦，我哋就講到 computer software。我哋講完啲硬件，我哋就講啲軟件嘅部分啦。呢課呢冇乜嘢記嘅。OK，係啦，主要記 operating system OS。係啦，咁如果講到一部電腦嘅運作系統呢，一般呢我哋都係用 Windows 嘅。OK，係啊，Windows 嘅。咁如果你話你係用蘋果出嘅電腦嘅，咁我哋就會講到 Mac OS 啦。或者通常呢，有啲人唔買 Windows 嘅話，又或者佢哋係 server 嗰啲呢，我哋就會用 Linux 嘅。OK，掌唔掌握到？係啊。好，咁然之後再落去呢，我哋講完 operating system 個運作系統之後呢，有個表呢，想大家記一記嘅。OK，呢個你哋睇翻你哋個溫習工作紙，紅色呢一 part 啫，幫我背咗啲字佢。係啦，呢個係第一個 tips，幫我背咗啲 type 佢，背咗啲 type 佢。啲 type 例如 word processing software，即係個文字處理軟件。我哋平時電腦入面，我哋有啲乜嘢文字處理軟件啊？有 Word 咯，有 Page 咯。記熟呢個再嚟記熟呢個名係 spreadsheet software。我哋個試算表軟件。咁有咩例子啊？Excel 同埋 Numbers。跟住 presentation software，記熟呢個名係 OK。咁有咩例子啊？PowerPoint 同埋 Keynote 啫。再嚟記熟呢個名係數據庫管理軟件。OK，database management software。有 SQL 啦，係咪？sorry，有 MySQL 啦，係啦。咁 Internet software，
我哋嘅互聯網軟件啦，我哋有 Chrome 同埋 Edge 啦，Graphic Software 技術呢啲名佢嚇。咁有咩例子啊？Photoshop 啦，Photo Impact 啦，OK。咁再落去，我哋有 Multimedia Players 呢個 type 嚇，呢個就係個多媒體嘅播放器啦。我哋有 Windows Media Player 或者係 iTunes 啦，你哋可能都比較少用噶啦，係咪？咁另外 Computer Games 咧都係其中一個 type 嚟嘅。咁呢個唔使我多講，你哋都熟悉噶啦，係咪？好，咁再落去啦，我哋就去到 CS03嗰本書啦。CS03嗰本書呢，我哋會講電腦網絡嘅，OK 嚇。咁講到電腦網絡嘅時候呢，我哋就講翻網絡有咩功能啊？哦，原來我哋可以共用啲硬件、軟件嘅，我哋可以共享啲設備嘅，例如共享啲 printer 啦，一個網絡入面好多部電腦可以 share 一個 printer 咁樣啦。數據共用啦，我哋可以喺同一個電腦網絡入面，啲數據咧可以 send 嚟 send 去嘅，你 send 俾我，我 send 俾你咁樣，OK？咁另外我哋可以做到通訊嘅效果啦，係咪？好，咁如果講到網絡嘅設備呢，網絡設備上兩次呢其實都有考過噶啦，你哋應該咧都熟悉嘅。第一樣嘢，工作站係啦。工作站佢就係一般電腦啦，俾使用者使用啦。呢度你點樣記呢？你記個名同埋記住呢樣嘢有乜嘢作用咁就可以啦。OK 咁再落去伺服器啦，伺服器呢，我哋就會有提供呢個網絡服務啦，去儲存啲檔案嘅。OK 好，跟住你張網卡啦。OK 你部如果你買咗個主機翻嚟，你個主機入面冇網絡界面卡呢，其實你係買嚟上唔到網嘅，OK？係啦，再落去我哋有啲傳輸媒介啦，例如雙流線，例如光纖咁一樣啦。呢個表呢都唔少得噶啦，今次呢都係要記嘅，OK？咁你哋每個幫我記咗啲優點缺點去啦，係咪？雙流線同埋光纖各自嘅優點缺點，OK。好，再落去呢，原來微波呢都係一個傳輸媒介嚟嘅喎，OK。咁例如平時睇 NBA 啊，睇足球直播啊，或者睇外國嗰啲 LL 嘅比賽啊，哦，原來我哋點樣喺身處喺香港都睇到啊。原來啲資訊就係透過微波傳送翻嚟㗎啦，OK。好，咁再落去呢，又係呢啲熟悉嘅字眼啦，係咪？交換器啦，交換器記住就係一個中央嘅接達點，OK？中央嘅接達點嚟嘅。好，咁再落去啦，路由器 router 啦，咁就係講話去 group 起唔同嘅網絡嘅。假設我哋而家有一個網絡、兩個網絡。咁如果我想將呢兩個網絡 A 同埋網絡 B 連埋一齊嘅時候，咁我咪會用路由器咯。OK，好，再落去 modem 啦。modem 數據機，記住佢係一個翻譯器，係啦。佢另一個名係調製解調器，咁就數碼轉模擬啦，模擬轉數碼啦。OK。好，再落去無線網絡接達點。假設而家你有手機有部 laptop，咁要用 WiFi 嘅時候，咁原來我哋就會用呢個無線網絡接達點嘅。OK。好，再落去呢個網絡操作系統啦，去控制啲流量啊、登入管理啊，同埋管理啲檔案打印嘅啫。OK。好，咁再落去啦，單元3呢。資訊處理呢課呢比較簡單，冇咁重要嘅呢一課係啦。咁但係都要簡單記一記啦。哦，原來呢一課呢，我哋就講到呢個數據嘅收入準備同埋輸入。OK，係啦。咁數據收集啦，我哋有唔同嘅方法收集數據嘅。收集完翻嚟呢，我哋要處理下啲數據嘅，排下次序啊，分下類啊，係咪？咁再落去呢，我哋就有個 term 叫做無用輸入、無用輸出。
OK，即係話原來我入咗啲錯嘅數據入去嘅話呢，我哋所輸出嘅結果呢，其實都係唔準確嘅，冇用嘅。OK，好，再落去呢，如果我哋想去 check 啲數據呢，我哋有個有效性檢驗。OK，咁我哋有三個檢查方式啦，檢查數位啦、範圍檢查啦同埋格式檢查嘅。OK。咁範圍檢查做嘅係乜嘢呢？就確保啲數據輸入嘅時候喺個範圍入面。舉個例子，你哋嘅考試分數份卷得100分，假設份卷得100分，我冇理由入200分啊嘛，錯啊嘛，我冇理由入-10分啊嘛，錯啊嘛，係咪？咁呢個咪範圍檢查啦。OK 嚇，咁就格式檢查啦，去 check 下，我而家例如叫你入個歲數，你入 A、B、C 落去，咁呢個咪錯格式咯，係咪？唔符合指定嘅格式啊。另外，我哋數據，我哋講話處理數據嘅時候呢，我哋做數據輸出嘅，係啦。咁輸出6大步驟啦，插入、刪除、排序、更新、計算、檢索。OK，係啦。咁呢一課呢，最後我哋有講到實時同埋成批，仲記唔記得呢樣嘢？實時同埋成批就係講緊話，我哋即刻處理啲資訊數據嘅，或者係我哋 group 埋先，等下先，唔急嘅，等下先收集多啲資訊數據，我哋再一次過處理。咁實時處理嘅例子呢，例如你網上買飛啦、銀行服務啦，你哋唔會拖到1輪先收到最 update 個結果啊嘛，係咪？買飛你係即刻買到飛啊嘛，係咪？成批處理就係講話成績表、電費單，你會唔會每日都收到成績表啊？你係一個學期先收到成績表啊嘛，係咪？電費單你屋企都係可能每個月先收到一次電費單啊嘛，係咪？好，咁嚟到其中一個重點課題啦。OK，重點課題，我哋 AI 嘅第3課，仲記唔記得 AI 第3課講啲乜嘢？我哋講話電腦視覺係咪？原來電腦呢會分析同埋處理我哋個影像錄像嘅，呢個呢就叫做電腦視覺。電腦點樣去睇嘢，點樣去觀察呢個世界？OK，咁對於電腦嚟講呢，所有嘅影像，不論相片定係影片都好，佢都會以像素嚟睇嘅。OK，係啦，舉個嚇，俾你哋睇下啲例子，係啦，以防你哋唔記得。例如呢個啊，而家電腦要去睇 HE 呢兩個字，你咪見到咯，係有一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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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一格一格一格。呢啲一格格咪就係叫做像素咯。OK，係啦。咁另外，我哋電腦呢會以像素嘅數值作為特徵嘅。OK，係啦。咁透過我哋嘅 machine learning 機器學習呢去進行去分析個影像，同埋去進行預測啦。OK，咁如果特徵呢，記住我哋有分2個特徵，全局同埋局部特徵。係啦，咁全局就係你啱啱睇張相嘅時候，你噏得出啲咩特點？例如，我啱啱收到呢張相，好多好多棕色喎，好多毛皮喎，係咪？好多綠色喎，呢啲咪就係全局特徵咯。局部特徵嘅時候，咪就係講話你個目標，呢張相你想揾乜嘢 target，嗰個 target 呢有啲咩特徵嘅？例如我再望落去望真啲嘅時候，我個 target 係隻貓。隻貓有咩特徵啊？三角形嘅耳仔，好肥嘅圓咕碌嘅身體，長長嘅尾巴，係咪？眼大大，黃色嘅眼睛，呢啲咪就係局部特徵咯，得唔得？另外講到口臭啊，呢個記得6個電腦視覺嘅應用範疇。OK，唔該幫我記到滾瓜爛熟。係啦，第一個圖像分類，之前呢，你哋有玩過 Teachable Machine 嘅，係咪？嗰個咪就係做緊圖像分類咯。例如而家我想分，我有一批嘅數據，
我想將呢批數據分翻邊啲係巴士，邊啲係的士。咁我哋咪教個電腦認翻咯。哦，呢個係巴士，呢個係的士，呢個係巴士，巴士，巴士，的士咁樣。OK，呢個就係圖像分類。再嚟物件偵測，物件偵測就係講話喺同一個影像入面，我哋可以 search multiple item，我哋可以 search 好多個物件嘅，同埋呢，我哋可以揾翻個物件嘅標籤同埋位置。例如喺呢張相入面，我哋可以揾翻有冇小巴，有冇的士啊，有冇巴士啊？有嘅話呢，就會出翻個框起去，同我講呢個係巴士。咁另外佢亦都會同我講喺呢架巴士係呢張相嘅邊個位置嘅，就用翻坐標嚟同我講啦。OK，咁大概就係呢張相sorry，呢架巴士係張相嘅近邊一邊啊？近右手邊啦。OK，係咪？好，再落嚟圖像語義分割。圖像語義分割呢，就係講話好 detail 咁樣，對於每一粒像素去進行分類，按類別咁樣去劃分區域。咁呢度係咪會睇翻咯？例如呢粒像素，佢係巴士嘅一部分，藍色；巴士嘅一部分藍色；巴士嘅一部分藍色；巴士嘅一部分藍色；巴士一部分藍色。嚟到呢度呢粒像素係屬於人類嚟嘅，所以我哋用黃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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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黃色咁樣。OK，呢個就係圖像語義分割。再落去圖像分析，圖像分析呢，就係講話我哋個電腦呢會睇晒成張相，跟住佢俾個簡單嘅句子俾我，同我講話呢張相發生緊啲乜嘢事。OK，呢個呢就係圖像分析。再落去人臉辨識啦，係啦，呢個呢，好簡單嘅，個概念就係話揾翻個人樣啦，認翻呢個人係邊一個人啦，係咪？好，光學文字變形，光學文字變形呢，就睇翻張相入面有啲乜嘢文字，再 extract 去攞翻啲文字出嚟。例如呢度，原來我哋 scan 張相，我哋見到張相入面有香港公園 Hong Kong Park 呢幾隻字喎。咁個電腦咪會俾翻呢啲文字出嚟咯。咁我哋咪可以 copy and paste， 直接 copy and paste 相入面嘅文字咯。OK， 係啦。例如你哋平時手機或者用 iPad 掃描文件呢，其實有啲都有光學文字變形嘅功能嘅，你可以直接 copy and paste 啲文字出嚟嘅。OK， 好，咁記住啦，逢親係處理啲字啊，要揾字啊，我哋就會用呢個光學文字變形啦。好，咁再落去啦，我哋就通常呢，我哋對於一樣科技，我哋會分析佢好定壞啊嘛，係咪？咁我哋呢就會去講話，例如舉個例子，例如而家有 CCTV 嘅好處係咩啊？優點，原來我可以改善治安咯。咁我壞處係咩啊？我會受到監視咯。你想唔想日日俾人監測住你食飯去廁所？唔想噶嘛，係咪？係啦。咁個關鍵就係在於話，當我研發完呢樣科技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做到保障個人私隱呢？OK，係啦。咁就記住啦，我哋有唔同嘅例子嘅，係啦。咁你哋可以，當你哋記呢啲應用範疇嘅時候，你哋可以諗下呢啲應用範疇有啲乜嘢例子啦，係咪？例如視障人士嘅輔助工具啦，人臉辨識嘅解鎖啦，瀕危物種嘅監測啦，車牌嘅偵測啦，係咪？考下你哋啦。如果我而家有個 CCTV， 我想偵測啲車牌，主要用嚟睇下有邊架車入咗嚟我個停車場嘅。咁我應該用邊個應用範疇啊？呢6個入面，係啦，你哋可能有啲人都諗到啦，就係用呢個光學文字變形嘅，係咪？呢啲咪就係你哋溫習嘅方法啦。OK，係啦。
咁簡單舉多兩三個例子啦，係啦，簡單講多兩三個例子俾你哋啦。例如而家呢個多功能智慧燈柱係啦，平時你哋惡高頭呢，見到有條街上面有啲 camera 去影住你哋嘅以前啦，OK。咁除咗照明呢，其實呢，佢仲可以做到呢個CCTV 嘅功能嘅，OK。除此之外呢，都可以監測氣象啊、空氣質素啊、探測啲交通流量啊、塞唔塞車嘅狀況啦，係啦。但係而家呢，就冇咗噶啦。咁另外呢，之前有提倡過話喺班房入面去裝 CCTV 嘅，OK。咁就睇下邊個同學，可能睇下邊個同學缺席啦，或者邊個同學瞌眼瞓啦，係咪？咁呢個咪我哋用到唔同技術嘅。如果話講認得啲同學邊個有翻邊個冇翻嘅，咁原來我哋咪會用到人臉辨識咯。再落嚟，如果睇下又或者我唔用人臉辨識啦，太麻煩啦。咁我哋都可以用物件偵測咯，睇下呢個座位上面有冇人喺度咯。OK，係啦。咁但係記住又要諗下喎，佢有乜嘢壞處啊？就係過度監察咯。OK，例如舉個例子，視像助理裁判嘅。OK，係啦。例如你一場 NBA 咁樣打籃球，係啦，咁我哋都有個 VAR 可以判斷下個波有冇出界啊嘛，係咪？咁我哋可能又係用到物件偵測嘅技術咯，睇下個波出現喺個影片入面嘅或者張相入面嘅邊個位置咯，有冇過界咯？OK，好，係啦，咁再有多啲唔同嘅例子啦，輔助視像嘅輔助工具啦，物種動物嘅監測啦，例如你揾個 cam 對住個海，咁就24小時開着個 cam，咁就 detect 下有冇中華白海豚咁樣，係啦，咁你咪可以偵測到個白海豚出現得頻唔頻密，或者主要出現喺邊度咯？OK，係啊，農作物嘅狀況監測啦，都可以做到嘅。好，咁記住 AI 呢課溫熟啲啦，OK，係啦。咁另外呢，我哋就會講到呢個 microbit 嘅 microbit 呢，係今次呢都會考到嘅，OK，係啦。microbit 有咩特色呢？嗰塊嘢，嗰塊微型電腦上面呢，原來有25粒獨立嘅可編程嘅 LED 嘅，OK，就係呢度有25粒發光點啦，兩粒可編程嘅按鈕啦，呢兩粒啦 A、B 掣啦。好，另外我哋有啲連接電路嘅引腳啦，就係下面呢一個部分，OK，下面呢個部分。好，再落嚟佢有唔同嘅感應器啦，轉頭會再講到嘅。另外，我哋可以用藍牙無線電波，又或者係 USB 去 connect 呢一塊 microbit 就 OK。好，再落去啦。如果我哋要控制上面嘅光點嘅話，我哋第一樣嘢，我哋要有個概念就係我哋有 X、Y 軸，OK。舉個例子，我中間呢一點嘅 X、Y 坐標係乜嘢啊？X 係2 Y 係2咯。又舉個例子，右上角呢粒點，佢嘅坐標係乜嘢啊？原來 X 係4 Y 係0咯，得唔得？好，咁你話，阿 Sir，如果我想喺編程上面獨立着一粒光點嘅話，我可以點做啊？我哋可以用 plot 或者 unplot， 係啦。我 plot 就係講話我 plot 邊粒點 ，X 係咩，Y 係咩？嗱，例如問下你哋啦，如果我 plot X 係 1，Y 係2嘅時候，係 plot 邊粒點啊？係啦，你哋有啲人都好快睇到啦，係咪？就係中間呢行嘅第2粒點啦，呢粒啦，OK，係啦，plot 同埋 unplot。咁有陣時咧，我哋會發現，我哋做到個程式好長喎，但係呢，其實我哋不停咁樣重複緊一啲步驟啫喎。咁我有冇辦法可以縮短我嘅編程啊？有嘅，
係啦，我哋就可以用確定循環啦，for loop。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簡化一啲重複嘅步驟。咁 for loop 個格式呢，就係講話我哋 for 跟住係個變數啦。我哋想呢個確定循環由乜嘢數字 loop 到去咩數字？由0去到4。咁佢就會喺第一次循環入面，佢就會 plot 02啦，跟住息02啦。第二次循環入面，佢就會 plot 12啦，息12啦。第三次循環入面，佢就會 plot 22啦，息22啦。第四次循環入面，佢就會 plot 32啦，息32啦，如此類推。到最後一次呢，佢就會 plot 42，然後息42。OK， 咁仲有冇會唔會着52同埋息52啊？係啦，唔會，因為佢最大係去到4嘅啫。OK， 得唔得？再落去，我哋有變量 variable， 例如而家假設我可以 set 個變數，例如叫做 wait time 係200。咁喺下面嘅 pause 嗰度呢，pause 記住啊 ，pause 係講話我哋暫停運作啊。OK， 我哋暫停呢塊 microbit 幾耐 ？OK。好，咁呢度我哋就可能着幾耐啊？着200毫秒咯，200毫秒。熄咗之後，我哋又等200毫秒之後，我哋先去下一次嘅循環咯，得唔得？咁另外仲有函數啦，子程序，我哋可以自己定義一啲嘅子程序。咁我哋就唔使成日重複去寫咁大抽嘅編程啦，得唔得？另外，我哋仲有唔同嘅感應器嘅，加速感應器啦、溫度感應器啦、光感應器啦。呢3個感應器呢，都係內置咗喺你個 microbit 入面嘅，得唔得？係啦。咁再落去啦，我哋就會講到話，原來我哋個 project 入面嘅嘢呢，我哋都要考嘅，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唔該。係啦，幫我記一記。係啦。咁我哋落去啦，我哋有 RGB 燈啦。咁 RGB 燈呢，sorry， 我講咗先。每一個零件呢，幫我記佢通常插去你哋個 WoodBoard 嗰塊板嘅邊一個插口，同埋佢喺個編程上面可以點做，咁就 OK 啦。RGB 燈佢就係插去 P16嘅 OK。咁去到編程嘅時候呢，我哋就會 set 我哋個 strip 去 P16啦，因為我哋插咗去 P16啊嘛。同埋我哋上面得4粒燈啫嘛，所以我哋 set 翻4粒 LED 啦。咁我哋就可以 set 話，我哋令個 strip， 我哋令啲燈顯示顏色 ，OK， 或者 clear 就係講話我哋去清晒所有顏色唔顯示啦 ，OK。好，第二個零件360馬達係插去 M1A 或者 M1B 嘅 ，OK， 呢度有寫啦，記住啦 ，OK， 得唔得？M1A 或者 M1B 嘅，係啦。咁多數我哋都會 M1A 先嘅。咁如果編程嘅部分呢，我哋就要講話，如果令佢轉動呢，我哋正100、負100或者再大啲都得嘅，OK。可能你話255啊或者負255都可以嘅。咁如果要令佢完全停止嘅話呢，我哋個 speed 就校做0。OK， 咁如果問話我點樣令個風扇停啊？就可以話將個 speed 校做0啦。好，下個零件啦，就係我哋個 servo motor， 我哋個伺服馬達啊。伺服馬達呢，通常我哋插去 S1 先嘅。但係你話如果而家有3、4個伺服馬達嘅話，咁點啊？原來其實我哋 S1 去到 S8 咧都可以用嘅。咁你第二個伺服馬達咪插去 S2 咯，第3個咪插去 S3 咯，如此類推，得唔得？咁去到編程嘅部分呢，你哋就需要咧去用翻呢個 servo， 然後你睇翻你要控制邊一個伺服馬達啦，因為你可能插咗好多個伺服馬達喺同一塊板上面啊嘛。
咁你就校翻啦。例如而家我要控制 S2嗰一個視乎馬達，咁你呢度咪校翻 S2咯。然之後將佢去調校翻一個合適嘅角度，得唔得？好，再落去最後啦。呢個呢，上次特登有同你哋講過嘅，就係我哋選擇訓練數據嘅因素。呢個呢，都會喺今次 UT 入面考一考大家嘅。咁呢個呢，好簡單嘅啫。咁就幫我記住係啦。如果我哋會影響我哋個準確度嘅話，我哋有幾樣事情，我哋有幾個因素都會影響個模型準確度嘅。第一就係個角度，係啦，我哋嗰啲訓練數嘅角度。第二樣嘢係啦，我哋個訓練數據嘅解像度，佢個質量，佢個質素高唔高？OK，係啦。咁原來當我啲訓練數據又有唔同角度，數量又夠多，質量又夠高嘅時候，咁我自自然然我個模型嘅準確度咪會高咯，係咪？但係當我三樣嘢都比較低或者比較少嘅時候，咁最後我 output 我個模型嘅準確度，我咪會低啲咯，唔係好 work 咯，得唔得？係啦。咁除咗角度啊、數量啊同埋質量之外呢，我哋仲有光暗啦、背景多唔多雜物啦，或者我哋個訓練數據嗰啲相，例如我而家認包嘅，我個包係大定細呢，都好影響嘅，得唔得？咁再落嚟呢，幫我記多樣嘢，就係第三個 point。我哋唔係測試完一次就算嘅，我哋呢，測試完之後，我哋收集完訓練數據，train 咗個 model 啦，我哋試咗之後，發現，誒，我個 AI 嘅準確度唔高喎。咁記住，你哋就要去優化個訓練數據，可能再收集多啲嘅訓練數據，或者收集唔同嘅訓練數據，去提升我個 AI 模型嘅準確度啦，得唔得？係啦，咁今次 UT 嘅溫習係咁多啦。咁溫習工作紙嘅部分呢，就主要幫我溫黃色 highlight 嘅部分啦，得唔得？係啦，咁冇 highlight 嘅部分呢，咁就唔太着重去考嘅。今次 UT 入面，OK。咁另外呢度有一 part 紅色 highlight 咗嘅，紅色 highlight 咗呢個部分，幫我背咗啲 type 去，係啦，背咗啲 type 點樣串，得唔得？係啦，呢度呢幾個都要背晒佢，OK。嚇，咁祝大家好運啦！今次 UT 唔難嘅，嚇，平時有聽書，然之後有努有溫習，係溫咗呢張溫習工作紙，有睇呢條片嘅話呢，咁都合格有餘，或者可以攞到好成績噶啦，甚至乎，O 唔 OK？咁大家加油啦，拜拜。